分手之後，麥兜每日都打開天氣 app，唔係因為佢關心天氣，而因為佢記得麥乜以前成日講話天氣凍咗啊，着厚啲啊。佢又記得麥乜成日都喺落雨之前話記得帶遮，所以分手之後唯有每日自己睇天氣預報啦，提醒自己。但係今日佢發現有啲唔啱喎，有啲唔妥喎。天氣 app 顯示今日陽光普照，冇雨。佢決定信個 app，唔帶遮出門口。結果5分鐘之後就落雨啦。麥兜當然心諗冇嘢講啦，佢又冇遮，又冇得避雨，只好企路邊等停雨啦。然後心諗天氣 app 真係靠唔住啊！呢個時候佢突然聽到把好熟悉嘅聲音，喂，點解你唔帶遮啊？麥兜轉身見到原來係麥乜啊！麥乜冇講咁多，直接拎把遮俾佢，講拎住啦，我有風褸，唔怕濕啊！麥兜呆咗1秒，然後就拎咗把遮啦，就細細聲講多謝。過咗幾秒之後，麥乜笑笑口話，不過呢，下次睇天氣 app 唔夠㗎，最緊要帶返把遮。麥兜就冇嘢講啦。呢一刻佢發現原來天氣預測唔準，但有啲人無論點變，佢都仲會提醒你帶遮㗎。